呢條村都已經30幾年樓齡㗎啦，照顧者都多嘅，工人姐姐啦，咁另外就有啲係2個老人家互相照顧。大約有3000幾戶啦咁樣，因為我喺寫字樓出邊，我係第一個接觸者嚟嘅，咁我就會收聽電話啦，客戶打嚟嘅電話啦，投訴啊、詢問啊咁樣，我都會係第一個嘅接觸者咯。會特別留意譬如入到嚟我哋管業處咁樣，都係會問到你少少問題啊，有冇啲可以幫到佢哋啊咁樣咯。因為佢周不時都送咗個小朋友翻學咧，佢就會去在後度咧揾我哋傾2句、2、3句嘅。我哋通常都關心佢，無論離開大廈或者翻嚟咧，都會叫聲佢早晨啊，問下佢最近身體點啊。天氣凍咧，佢着多件衫啊。咁有陣時我哋都會同長者鄰舍中心合作嘅。咁例如可能佢哋會有啲培訓啊，安排我哋邀請我哋一齊去進行講解下近排啲老人家嘅情況啦，或者老人家係要點樣照顧，有啲咩特別嘅要求，咁樣去進行嘅。鄰舍中心嗰度嗰啲職員有陣時都會問我哋啊，嗰個單位啲老人家啊，好似近排都冇乜點見啊，都會主動睇下要求我哋去聯絡下，或者上門拍門睇下會唔會有啲咩事發生。咁我哋都會互相去合作嘅。雖然我未必覺得會好幫得到佢，但係多份噓寒問暖，等啲老人家覺得個心 warm 啲嘅時候，起碼佢都知道我哋仲有人關心緊佢，佢都會感受到保安員對佢嘅嗰份溫暖同埋愛。我哋都係一份子啦嚇，田徑村嘅一份子啦，咁我哋當然都要關心翻啲居民啦咁樣，因為大家都係日夕相見嘅，當朋友咁樣咯，當屋企人咁樣咯。我哋都想幫助呢個社區啦，令到屯門呢一個社區更加美好啦。積少成多，我哋都會盡力去關懷身邊嘅老人家，令呢個社區更加美好嘅。